喂，仲瞓？快啲起身啦！返學遲到又俾老師鬧㗎，成日半夜唔瞓，朝頭早死都唔肯起身。呢個係我媽咪，一個全能嘅媽媽，佢好大脾氣㗎。你夠膽嚇我個女試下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佢好大膽㗎，再埋嚟，信唔信我拗跛你隻腳啦？佢好大力氣㗎，一次攞唔晒，我哋分2次攞咯，又唔趕時間。點會攞唔到啊？得呢啲濕碎嘢當玩咁，濕碎啦。佢唔喊，又唔話攰，連病都好似唔關佢事咁。媽咪，我肚餓啦，幾時有飯食啊？你行入嚟做咩啊？呢邊油煙大㗎。我以為佢一直都係咁樣㗎，直到嗰次之後，我先至明白。返佛山啫，使咪執咁多嘢啊？俾婆婆㗎，梗係要執得多啲啦。婆婆，我肚餓啦。我個乖孫返嚟啦。婆婆，我媽咪呢？你阿媽話成個人唔精神，喺裏邊間房唞緊。媽咪，你邊度唔舒服啊？我都唔係好講得清楚。總之尋日仲好地地，今日一返到婆婆屋企，我成身就唔舒服，呢度痛嗰度冤。婆婆，我媽咪喺度扮嘢咋，你睇唔出咩？冇，點會呢？真㗎，平時我阿媽好捱得㗎，好大力，乜都搞得掂，就算感冒呢啲佢都唔當一回事。咁係因為佢係你媽咪嘛。咁而家有咩唔同喎？而家係婆婆呢度，今日佢係我個女。媽咪，我肚餓啦，即刻嚟。每個刀槍不入嘅媽媽，都曾經係被人捧喺手心上嘅女兒。